波叔佢咧係有另外一個方法，就係睇好市嘅時候咧，佢就變咗佢少少錢咧，就可以持有更多嘅物業，可以食盡嗰個物業嘅升勢。好多謝好多謝大家喺咁嘅市況咧，都好踴躍報名參加呢個小金人慈善嘅棟篤笑財經課程。咁我都見到我 Facebook 有人問點樣登記喎？啊，好簡單嘅咋，就係、是、SC Media 啊，你 click 入去就可以登記到噶啦。如果有咩問題嘅話，喺我嘅 Facebook 喺新 channel 嘅 Facebook 都有一個 WhatsApp 嘅詢問電話。如果有咩問題，唔識得做啊！有啲咩問題嘅話，都可以WhatsApp 呢個電話，跟住我哋有專人會打翻俾你哋。同埋 once 你登記咗之後咧，都會有確認嘅電郵，會好快俾到你嘅。麻煩你 check check 你嘅 junk mail 即係垃圾箱，可能有陣時嗰個電郵咧係去咗你垃圾箱嗰度，麻煩你睇一睇。另外都有朋友問呢、這個網上嘅課程係咪會有重温？同樣地，我哋會有七日嘅重温。咁今次咧，小金人咧都好落力啊，準備緊佢啲課程啊，有曬啲 point form 啊。咁佢話佢一定要做得好好，同埋今次咧慈善咧會 donate， 我哋都會公布係去咗邊間嘅慈善機構嘅。咁另外咧都有好多朋友問，究竟係邊個特別嘅嘉賓會出席咧？呢、這個賣個關子，我哋過多一個禮拜再公布。不過提醒你一下，如果你等多一個禮拜之後，我會唔會突然間因為人數太多截止報名？唔知噶，冇 guarantee 嘅嚇。不過如果有興趣嘅話，小金人一個已經夠照啦，係咪？多謝大家。好，翻嚟嚟私對話，今集咧都想 comment 一個兩個嘅名人啦，或者其實呢兩個人我都大家都識嘅，一個就係香港嘅，喺鋪位啊，喺投資界都非常出名嘅波叔，另一個咧就係喺全中國都好出名嘅，就係鏈家嘅創辦人。咁啊，左輝啱啱咧都過咗身，咁啊，左輝就好後生，五啊幾歲嘅啫。咁啊，波叔八十幾歲啦。咁啊，我兩個咧都唔識嘅。其實我曾經想透過朋友揾下波叔嘅，不過冇揾到，做唔到訪問，好可惜啦。施老闆啊，你好。你好，你好。咁啊，你我或者先講波叔先啦。有冇接觸過嘅？波叔係長期關顧我一個大客户嚟嘅嚇。我就好後生，七十年代末出嚟做地產嘅咧，我相信應該喺頭廿單交易入邊咧，其中一單就係幫波叔做嘅。咁嗰陣時咧就送訂送到去世界花園，佢嗰陣時住世界花園嘅。咁我買賣嘅單位咧又係世界花園，應該就唔係佢住開個單位。就是佢擁有嘅一個世界花園嘅單位嚟嘅，嗰次咧都相當順利嘅，因為應該大概七九年初到啦，嚇，咁樓價就升得都幾急下嘅，當時咧就好多業主講好曬，臨尾都反價嘅，嚇，反一口兩口，睇下博唔博到，如果個客都已經動咗心嚇，加多3%，可能都會繼續去噶嘛。咁我都預咗，哇！呢、這個業主我都聽過佢嗰陣時就係、是、有一間車行叫成功車行嘅老細嚟嘅，咁亦都有做下物業買賣嚇。咁、我話呢啲人多數會反價嘅，我已經同阿客講定，哇！反價都要去啊！這個時候不是那麼多盤的，你這個不買遲些還貴啊，做定了伏筆的了。去到哇就挺順利的、啊、即是波叔既然說了他就答應了就照了，一些阻滯都沒有、還叫我坐下、請我喝杯茶聊下偈、即是他是那時候他應該不認識我的一個即係新入行嘅小經紀啫嘛嚇，咁佢對市場信息咧係
幾敏感嘅，即係想了解一下啲前線。咁我雖然嗰陣時新仔，但我喺發展商啊做過啊，對個市場都有一定嘅睇法啊，所以我相信都留翻嘅印象俾佢。事後佢講起都記得嗰次交易嘅，嚇、啊、就差唔多40年前嘅交易嚟嘅，42年前啦。後期我都幫佢做過啲大單少少嘅買賣嘅，我嗰陣時賣過觀塘富人街漁民坊之間嘅銀都戲院上面有一部分嘅商業樓宇啊，打包賣俾佢嘅。咁呢啲咧又略為大單啲嘅交易，佢仲教我嘅，嚇佢話呢個單位點解值錢咧？嚇佢啊佢話係綁住火腿嗰條繩，後期當然成個銀都啊、渣打銀行啊都賣咗嘅，啊後期就變咗而家順和攞樓出嚟送嘅市區重建一個單位啦。咁我相信佢買咗嗰個綁火腿嘅繩都換到啲唔錯嘅回報嘅，啊咁所以我同佢一路有交易嘅，佢就以投資鋪為名嘅，啊有鋪王之稱，但係佢後期就唔止投資鋪㗎啦，亦都有買嗰啲工商嘅物業啊，有自己經營一啲零售業啊、餐飲業啊、酒店啊，佢個仔又做嗰啲婚禮嗰啲服務啊，亦都有做一啲基金嘅投資啊，係一個喺投資方面參與非常多一個投資者。咁佢係特色咧，就係認定咗一個主趨勢之後咧，佢係非常之勇猛嘅。啊！佢係雖然唔係金融行業出身，但我覺得佢利用財務槓桿嘅能力咧，係比一般人高嘅。因為做鋪咧就借錢係借唔得幾多嘅，銀行正常都係借到40%俾你，即係你要俾60%首期。如果你做鋪，長期持有而付出60%首期嘅話咧，嗰、那個財務槓桿嘅比率咧就係相對低嘅，所以佢咧係有另外一個方法，就係睇好市嘅時候咧，佢就會落達攞個長交易期啊，10%咁有個長交易期，咁啊佢咪唔使話同銀行借錢嘅問題咯，變咗佢少少錢咧就可以持有更多的物業，可以食盡嗰個物業的升勢，所以他是很懂得玩槓桿的，即不是用銀行貸款的槓桿，而是用一紙買賣合約去箍住個物業等它升，咁呢啲咁樣咧就同金融界買個 option 差唔多啦，你10%首期用有限公司買，必要時咪唔愛個首期咯，咁變咗升幅咧就攞盡啊，嗰、那個風險咧係有限制，所以佢作為一個投資者成功咧都係有一定嘅因素，即係佢睇形勢睇得好準。去嘅時候亦都相對勇猛，如果市道就嘅時候咧，佢嘅投資係增長得快過好多人嘅，所以大家都係鋪位投資、物業投資，我相信佢打出嚟嗰個天下咧，都比同期投資者是成功的，虽然最近因为疫情啊、社会运动啊，他的投资物业都受到一定的冲击，但是应该都是他的欠款和资产比呢都是资产远多过欠债的，所以他都是明白整体来说是一个赢家来的。明白 ,OK, 左辉呢廉价的。
你哋中原嘅對手競爭對手，依家左輝即係走咗啦。你點睇左輝呢個人？你有冇見過佢面㗎？見過佢啱啱喺北京起家嘅時候咧，其實佢係都幾好學嘅。佢親自帶咗佢嗰啲得力助手咧，遠道嚟香港拜會中原嘅，就話要向中原學習。就我亦都好開放嘅，佢想知乜，唔係介紹咩俾佢睇啦。我相信佢嗰陣時已經心中有數㗎啦，嚇咁佢有對行業有自己一套嘅諗法。我認為佢唔係一般淨係掛住揾錢嘅商人，佢係因為覺得呢個行業有好多痛點，消費者喺呢個行業入邊冇得到足夠嘅保障，或者交易過程中好多時被蒙在鼓裏。佢將呢件事咧係睇成行業有機會改得更加好，可以將舊嘅模式顛覆嘅一次大好機會。尤其喺互聯網時代，佢認為引進了一些 IT 的技術，它是有辦法令到整個行業改觀。它是一個不只是去實踐的人，它其實屬於是有理論水平的人，即是它立功之外一樣可以立言。它將整個行業的問題啊，應該改革的地方啊，具體應該點樣操作啊？成個流程係點樣監控啊？服務係點樣可以得到保障啊？都係設想得好清楚嘅。所以有啲人話啊，左輝死咗，其他人咪有機會啊？我相信短期內鏈家系統、貝殼系統都係可以如常運作，唔會受太大影響嘅。當然左輝過咗身之後，如果環境都會不斷改噶嘛，市場不斷改，當市場需要有新嘅操作模式嘅時候，咁嗰陣時就睇配合下一代人啊，係咪一樣有左輝咁嘅能耐，可以睇到時代改變啊，把握得好啦啊。咁當然咧，鏈家同埋配合做得好，都需要天時地利配合嘅。咁左輝揾到一個相對比舊有模式先進嘅模式之後咧，佢係好大膽第一時間喺全國推行嘅。咁如果靠有機增長，即係靠賺到錢去做咧，佢要花多好多時間慢慢賺錢，慢慢儲。佢咧係利用社會上嘅資金啊，即係風投嘅資金啊，去大規模擴展佢嘅業務嘅。咁呢個要喺中國這個年代有資金積累先至可以流到入去啊。如果係早二十年、早三十年，中國自己資金短缺嘅時候，要學佢咁樣發展，是有難度的。咁佢用嘅咧，其實喺一定嘅程度，除咗係科技因素之外咧，佢都好靠資本因素嘅。即係佢開始嘅時候，其實係燒唔少錢嘅。佢提升行內嘅報酬制度啊，高薪挖角啊，加提成、加福利，令到其他行家競爭上，如果係冇辦法揾到咁多錢嘅咧，要燒錢嘅時候，佢咪有優勢咯。佢可以收購你嘅對手啦，擴大分行啦，一擴就可以數倍於你嘅規模啦，呢啲都係需要資金啊，亦都某種程度會俾人話係利用資本啊、規模啊去壟斷市場。但係事實證明，佢除咗有壟斷能力之外，佢嘅顛覆舊模式嘅能力亦都係好強嘅啊，即係好多
行內的其他對手在競爭上是吃虧了的。啊、明白、嗯、其实我想问一下施老板，你有没有觉得哎呀，即除了资金那一部分，他之前看到一些问题而作出一些改革，你有没有问你自己为什么我没有看到呢、我可不可以再做得比左辉好呢？一个我刚才说规模是一个很大的因素，譬如我们在上海一路曾经是最大的嘛，400多间分行當時已經大了，做一哥都幾年嘅。咁佢嚟到咧，就收購咗我啲對手，跟住啊猛開分行，我都加噶啦，400间加到500间。佢咧就係、是、最高峰期嘅，開到1600间啊，係你嘅差唔多3-4倍啊。咁你嘅規模大過你，佢嘅市佔率就會高過你，最後。個個都知道佢嚇，咁佢喺周圍都做廣告，佢連去莫斯科世界盃足球隊嗰啲球場都做鏈加廣告嘅。咁佢話好多中國人睇噶嘛，但係會引起討論咯。嗰陣時喺上海搭地鐵，架架車駛入嚟都寫住鏈加嘅。嚇、啊！即係佢係花好多錢，你去戲院睇到又係鏈加，你喺停車場出嚟攔住你嗰條巴又係寫住鏈加，即係佢喺宣傳啊、推廣啊各方面都落咗好多功夫嘅。當然佢最強嘅都係顛覆咗舊嘅模式，而佢嘅新模式咧係監控得比較嚴密，流程比較科學化。啊，咁佢成功咧係有佢一定嘅道理嘅，所以雖然係我嘅主要對手嚇，亦、啊、都令到中原喺內地咧就吃咗好多虧啊，俾佢壓咗好多地位。我認為呢個對手都係一個值得尊敬嘅對手啊，係。值得同樣地呢啲對手嚟嘅，值得尊敬。嗯、不過啊，始終都係無論點搏都好啦，都係要留意翻自己嘅身體，係咪啊？即係呢個係最卑微、最卑微嘅一步。即係勸奉大家，呢個係普通人嘅睇法嘅啫，係嘛？喺我相信左輝嚟講，佢覺得轟轟烈烈幹一次大事，取得真正嘅成就。好過庸庸碌碌活到好大年紀又如何呢？所以佢應該對而家滿意過。唔係 ，Steve Jobs 都係咁樣啊！啲人話 Steve Jobs 都係㗎，佢情願搭光光烈做一個 Steve Jobs 都好過普普通通做一個普通人，係咪？係啊，你長命都冇意思嘅，係嘛？中國人有所謂生不老啊嘛，啊，立功立言立德嚇，咁、立功立言佢都做咗㗎啦，啊立德咧嚇，要睇佢之後嘅評價咯，有待時間考驗啦。咁你都好好啫，你兩樣都得到，係咪？你又創咗自己事業，你依家又身體非常健康，70歲就係咁勁，啱唔啱？咁啊，年紀始終都係會令到人嘅精力衰退嘅嚇。咁、咁當然我咧就追求嘅嘢就闊啲。就唔止淨係生意上啦，嚇、咁人生各有追求啦。但我覺得左輝嗰50年一啲都冇白度過嘅。啱，好多謝施老闆。嗯